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做一個午餐又得，晚餐又得，就係台灣牛肉麵啦。咁其實咧我知道咧坊間咧就有好多現成嘅即係一包包嗰啲台灣牛肉麵，非常之方便嘅。咁啊，但係當然係唔夠你自己整新鮮做出嚟嘅咁好味啦。其實咧唔係太難嘅啫，不過咧係需要少少時間嘅。點樣做？我哋即刻開始咧。嗱，我整呢一個台灣牛肉麵咧，我中意個湯底咧就係濃少少㗎。咁於是乎咧，我喺個湯底入邊係會加一啲牛骨㗎。咁而我個方法係點樣整到佢濃啲咧？就係將啲牛骨咧放入個焗爐度咧，再焗一焗佢咧，哇！嗰個味道咧就香好多嘅。OK， 不過你冇焗爐咧，絕對唔需要做呢一個步驟嘅。你可以咧用熱水咧烚咗啲牛骨啊，咁樣出一出佢咧，然後再攞去熬湯咧，一樣 OK 嘅。OK。好啦，咁啊，假如你真係想焗嘅話咧，我哋要點樣做咧？我哋首先咧，揾咗啲牛骨啦，咁你可以去啲街市嘅檔咧，你問佢喂，可唔可以買啲牛骨啊？咁佢會自然會俾你噶，唔會太貴噶。OK， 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加少少鹽落去個牛骨上面咯。好，捽勻佢啦。好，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就將佢放喺一個焗盤上面。如果呢度仲有鹽嘅話咧，咁咪唔好嘥啦，攞翻出嚟翻佢 ，OK？ 哎呀，跣手添。好啦，咁啊將呢一個牛骨咧放入一個200度攝氏200度嘅焗爐入邊咧，焗佢半個鐘頭 ，OK？ 半個鐘頭咁樣咧就非常之靚仔噶啦，好冇？我哋而家焗出先。咁喺你焗呢一個牛骨嗰陣時咧，我哋可以預備其他嘅材料啦。牛展，我咧就預備咗2條牛展㗎。好啦，咁啊有啲人咧煮呢一個牛展嗰陣時咧，係會將啲牛展咧切開一片片咧，然後咧再去煮㗎。嗱，我呢一個咧就唔會做啲咁樣嘢嘅，因為咧如果你切開個牛展咧，有機會咧個牛展煮出嚟係會散㗎。咁於是乎咧我哋就會將嗰個牛展咧係成條咁樣去煮嘅。嗱，你可以去留意下出邊啲牛雜鋪頭咧，即係譬如話你食牛雜嘅話咧，佢煮咧都係成嚿牛雜煮嘅。咁然後你要嗰陣時咧，佢先剪出嚟嘅。一來咧靚仔啲，二來咧如果你真係散咗去煮嘅話咧，真係會爛嘅煮到，因為佢擺成嘅啦嘛，係咪？當然你切開咁啊容易啲又會快啲咯。不過呢個方法咧，你做出嚟個牛展咪會靚啲咯。好，整咗個滾水啦，咁我哋咧就會將成條牛展咧放落去個滾水度烚一烚嘅。出水，呢條筋喺度啦，呢條筋梗係要啦。好啦，牛展出緊水嗰陣時咧，我哋都唔好嘥時間，我哋切其他嘅材料咯，包括有呢一個蘿蔔、紅蘿蔔、洋葱啦。咁跟住咧，嗱呢一個咧就係京葱，我自己咧就中意加落去咧，因為咧嗰個湯個味道咧會更加好味嘅。咁我已經咧就切開咗啦，綠色、白色都要嘅。好，咁我哋而家就切呢一個蘿蔔先啦。蘿蔔唔使切得咁細。好，跟住我哋切紅蘿蔔啦。嗱，你會見到紅蘿蔔咧唔係太多，點解咧？因為我麻麻地紅蘿蔔嘅啫。當然你中意食嘅話，你可以放多啲啦嚇。好，切完個蘿蔔之後咧，我哋就搞我哋啲洋葱啦。嗱，洋葱咧我哋唔使切得咁仔細嘅，但係有一樣嘢要記住，就係我哋要將啲洋葱咧切開咗之後咧，就要炒散佢嘅 ，OK？ 如果你唔炒散佢嘅話咧，佢係會黐埋一齊嘅。煮嗰陣時，低估咗呢個洋葱嘅份量添。放落個兜度，唉，多啲位啊，真係。好，搞掂個洋葱，跟住咧，你係仲有啲乾葱啦，同埋啲薑嘅。不過咧，乾葱咧，我咧就唔會再切散佢啦，因為咧煮呢個湯嗰陣時，如果你將個乾葱切散咧，我就覺得咧太碎啦。咁啊碎得滯咧，咁佢就會黐住啲牛肉上面就麻麻地好睇啦 ，OK？ 咁我就唔會切碎佢。啲薑咧，你就可以切成一片片 ，OK？ 呢個時候等乜嘢咧？就係等嗰啲牛展出水完畢啦，同埋等嗰個牛骨咧焗完為止嘅 ，OK？ 好啦，個牛展咧出完水嘞噃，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夾起啦。哇，好大條啊！放喺度，好，跟住呢度。擺埋喺度，咁啊出完水咧，咁啊由佢放埋一二角啦，等佢攤攤啦嚇。咁啊牛骨咧仲未搞掂嘅，我哋要等埋牛骨咧，跟住咧我哋可以咧搞嗰個湯㗎啦噃。
好啦，連牛骨都搞掂咯，我哋攞佢出嚟先。哇，香噴噴啊！望一望先，聽唔聽到啲聲啊？哇，正啊！啲牛骨嗰啲油流晒出嚟之後咧，喺度煎緊嗰個骨啊 ，very nice。我哋咧就等呢個牛骨咧攤喺度，等佢咧慢慢涼咗少少先。跟住咧，我哋就會攞佢去煲湯噶啦。咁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而家咧，我哋咧就要炒一炒啲香料啦。呢個香料咧就係用嚟放喺呢一個湯度嘅。嗱，香料咧就係呢啲啦。咁你呢個係乜嘢咧？呢個係一個茶包嚟嘅。我哋咧炒完啲香料之後咧，就會將佢放落個茶包度噶啦。因為咧，如果我哋唔放落個茶包度咧，一陣佢哋散晒喺個湯度咧，就會好醜樣噶啦嚇。最怕咧就係食晒牛肉麵咧。咬到一啲嗰啲八角，我好怕嘅。我中意陣味，但我唔中意食到佢個真身咯。所以咧，放落個茶包度咧就啱噶啦。好，我哋揾個細鑊仔，然後開個火，白鑊落嘅，全部香料都係。爭啲唔記得有呢一個咧，就係紅胡椒粒嘅，炒香埋佢先。紅胡椒粒咧，只不過係我揀嘅啫，因為我覺得個色咧好似好靚咁樣啦。其實你落呢個黑胡椒粒咧都 OK 嘅。咁咧，你看到呢一個香料咧，啲味道湧出嚟，你聞到嗰陣時咧，就其實已經 OK 噶啦。好，搞掂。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咧放喺個 tray 度啦。等佢涼翻啲咧，我就放落個茶包入邊噶啦。好啦，咁啊一切都準備就緒咧，我哋就做嗰個湯咯喎。好，咁我哋咧今次咧就揾咗個大煲嘅，因為咧其實我今日咧係煮俾4至6個人嘅嚇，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嗰條牛展sorry 係2條牛展咧係好大條㗎，咁啊夠4至6個人分㗎啦。OK， 好啦，燒熱咗個鍋，落少少油，跟住咧我哋爆一爆啲薑先。跟住咧，我哋就落啲京葱啦。咁你會見到咧，我係冇將嗰啲京葱咧再切開嘅，即係我會留翻嗰個外圍包住啲京葱。因為咧，我頭先咪講過咧，我唔想嗰啲乾葱啊，或者甚至乎呢啲京葱咧散開晒，因為佢哋一煮完之後咧就會一散開咧。其實佢如果再切咗之後，佢就會再散得細啲，咁你就會黐住啲肉，我就一般嘅啫，真係。好啦，跟住咧，我哋落啲乾葱咯喎。好，然後落我哋嘅洋葱。嗱，洋葱咧，我哋就會由佢煮耐少少噶，咁啊等嗰啲糖分咧再釋放得多啲出嚟，咁然後咧嗰個湯咧個味道咧就會更加好噶啦。好啦，咁你會見到啲洋葱咧會有少少啡色出現咗㗎，甚至乎咧會見到啲京葱咧都變咗啡色咯。依個咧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啦。而你都會見到呢個煲底咧，哇！喺啲啡色出現晒啦。呢啲咧就係嗰個洋葱嗰啲糖分咧飆咗出嚟嘅後果啊，有少少焦糖化啦嚇。OK， 好咯喎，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咧個火較細少少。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落呢一個豆醬喎。嗱，其實咧煮呢一個台灣牛肉麵咧，啲人咧就會落呢一個辣嘅豆瓣醬咁啊。但係咧，我屋企咧，你知小朋友都會食噶嘛呢一個台灣牛肉麵。咁於是乎咧，我就改用咗呢個普寧豆醬嘅。OK，咁我哋而家就落啦，一齊炒一炒佢。跟住我哋要較翻細火，然後就將我哋嘅牛骨放落去啦。可以放得整齊少少嘅，跟住我哋已經咧將所有嘅香料咧放咗落呢一個茶包入邊啦。咁我哋放埋落去啦。我咧都會放一個細細啲嘅辣椒嘅，但係咧我就唔會將佢切開，調一調味嘅啫。當然最重要就有冰糖啦。跟住開翻大火，跟住咧我哋就放你嘅牛展落去咯，擺得靚仔少少先，成條啊，好，然後加水啦。跟住咧，我哋就會放啲紅蘿蔔落去先。點解我會放紅蘿蔔落去先咧？因為咧，紅蘿蔔咧就襟煮嘅，同埋咧，我會想攞嗰啲紅蘿蔔嘅甜味咧落咗嗰個湯度先。白蘿蔔咧，我就唔想咁早放嘅，因為咧白蘿蔔你如果早放得滯咧，佢就會好快腍啦，腍咧佢就會容易爛噶啦。OK，咁我哋就放紅蘿蔔先，跟住最後咧加翻少少色水俾佢啦，就係老抽啦。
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冚蓋之後咧，等佢滾咗之後就開始計咧，大概咧70分鐘到㗎。咁我哋咧用呢一個中細火咧就去煮佢嘅，然後咧熄火，再等佢冚住個蓋休息咧，起碼半個鐘頭。咁啊等啲牛腱咧放鬆翻㗎。OK， 咁到時咧嗰個牛腱咧就會 very good 㗎啦。咁啊而家咧就其實係等食嘅啫。好啦，咁啊呢一個牛腱咧經已咧煲咗70分鐘啦，亦都咧休息咗咧半個鐘頭噶啦。咁個蘿蔔咧就係喺呢一個煲咗40分鐘到之後咧，我就放咗落去嘅。咁啊已經係煮到啱好噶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攞嗰個牛腱出嚟切噶咯噃。咁啊至於咧呢一度咧，我已經係預備咗咧呢一個上海麵啦。今次咧食上海麵，咁其實你自己揀咩麵都冇乜問題啦嚇，咁啊跟住咧有啲上海白菜啦，好，咁啊而家咧揭開嚟望望啦噃，哇正啊！好，開翻個火先，中上火，跟住咧揾一個兜啦，然後咧就攞一嚿牛腱出嚟啦，哇！你睇下啲筋正啊，成條魚咁啊！好，冚翻個蓋先，拎走碗麵，戴翻個手套。因為咧，我哋要切嗰個牛腱啦，仲係熱辣辣嘅。OK， 嗱，咁喺屋企食咧，我哋就咁切啦，冇乜所謂啦。咁啊，但係咧，想俾大家望一望咧，於是乎咧，我哋喺中間度切出嚟啦。哇，嗱，成嚿咁切咧，冇咁容易散，就靚好多啦。我放翻呢嚿落去先。好，跟住撳住啦，一嚿、兩嚿、三嚿。OK， 好，攞3嚿啦。Beautiful， 跟住咧，將冇切到嗰個咧，就放翻落啲湯度啦，浸翻佢啦。OK， 好，呢個時候我哋要放啲牛腱咯喎，哇，好開心喎！好，然後咧放嚿蘿蔔，整嚿紅蘿蔔，跟住咧我哋淋啲湯落去嗰個麵度咯喎，係咪2塊夠咧？好似太豐滿咁樣喎。好啦。最後再加翻啲酸菜，哇，冇得頂，正啊！好啦，又到試食嘅時候咯喎，哇！第一時間啊，梗係呷啖湯先啦，哇，正到爆啊！好，好香。好啦，跟住咧食啲牛腱啦，啱啱好。我就唔係太中意太腍嘅，因為成日我覺得太腍咧唔知點嘅，有啲咬口咧我會中意啲咯。睇下蘿蔔先，啱好 perfect， 非常之好味嘅一個台灣牛肉麵啦。記住跟住嚟做啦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Thank you，拜拜，食麵，Yum。